我記得有個實訓學員咧，都令我比較傷害嘅，我真係好失敗，我覺得。當我同佢傾偈嘅時候咧，我問佢話你挑黑挑得好靚喎，呢個字咁佢話係啊，我知道咧人生啊苦短嘅，我哋需要珍惜翻時間，以前失去咗啦，我想攞翻嚟咁樣，我話幾好喎咁樣。當我再追問佢嘅時候，我話你第時出翻去嘅時候，你點樣做啊？我要揾翻我失去嘅錢，嗰幾年嘅錢我冇咗，我要揾翻嚟。咁我話問佢你點樣揾法啊？我會賣翻白粉。呢一點咧係使到我好失敗。當我聽到之後，我情緒好嬲。係啦，咁佢話咧，我冇再食，我係會賣。同我本身冇抵觸，我戒咗毒。我唔再食，不過我會賣，因為賣白粉嘅先至係可以賺到錢。呢一點係使到我最失敗嘅。咁佢哋唔係受到啲咩懲罰嘅喎？唔使即係吸毒唔需要受懲罰㗎。睇咩情況啦？如果係超過5公分嘅毒品咧，就可能會槍斃嘅。5公分。係啊。5公分有幾多？唔係好多嘅咋嚇。如果係即係可以使黑錢啊咁樣，可以有辦法去改變，即係改輕啲嘅。咁另外咧有啲咧就係唔好彩嘅，俾人哋捉到去強戒啦，夾硬嚟戒啦，即係要去罰錢坐監去戒啦咁樣。好彩啲多嘅就俾我哋執到嘅，我叫佢翻嚟戒啦。咁樣睇下嗰個人個情況如何。因為我睇到電視咧，咁裏面戒毒嗰啲咧，毒癮嗰啲係好辛苦喎。係啊。係咯，咁你見到佢哋辛苦嘅時候，會點做啊？咁通常咧，我哋佢入到我哋更生園嗰度咧，已經係輕咗好多，因為點解佢先要過一關就係強戒啊嘛。強戒嗰度最辛苦㗎。如果嗰個人戒毒者咧係本身有罪性嘅咧，嗰個公安有權用手扣起佢嘅鐵通上邊，凌空打㗎，凌空咁樣打㗎。咁所以有個弟兄俾我哋睇個手痕咧，我都真係睇見佢我都想喊。嗰個手扣痕咧，深好黑，永遠都似一個烙印咁樣扣住個手，你明唔明？所以佢一聽見公安嗰字嗰啲怒氣啊，即係摩拳擦掌啊，嗰啲都出晒嚟嘅。見到公安就想即係好憤怒啊咁樣。係咯，俾我哋體會到原來即係上邊即係大陸裏面都有咁嘅事發生。咁因為我呢排咧都會去黃華埔嗰邊。原來裏面咧好尊敬一啲教師咁樣嘅喎。咁但係你去到嗰度會唔會係俾人好受尊敬啊？係啊，咁去到教會嗰度咧，嗰啲會友咧好尊重你嘅。你一係唔好俾佢知道你係傳道人。一知道傳道人咧，你就好似蟻嬲食物咁樣，嬲住你要你祈禱啊咁樣。感謝主啦，我就好少出到去出邊嘅。咁就所以咧就同嗰啲教會好少接觸到。咁樣你翻咗嚟之後咧，即係完咗合約啦，2年合約。咁你嘅方向又係點咧？咁完咗嘅時候又係點？係啦，完咗咧就我就停翻低啦，咁樣就喺教會喺翻自己基輔間嗰度咧去做下義工啊咁樣。咁大約做咗冇幾耐咧，我都忍受唔到咁苦悶，因為冇嘢做，冇嘢做啊咁樣。即係我就同我太太去祈禱啦咁樣。又好感謝神咧，就喺嗰個希福嗰個協會裏邊咧，有位同工打電話嚟揾我，咁樣話咧有間教會想請一個part time 嘅帶領團契啊咁樣嘅人咧去幫下手咁樣，係 part time 嘅啫，半職嘅啫咁樣。咁我認為咧橫掂都冇嘢做啦，
咁啊咪去睇下咯，試下咯咁樣咁去到嗰度嘅時候咧，去 interview 嘅時候咧，原來嗰個堂主任咧話唔係請 part time 㗎，係請全職，亦都唔係嗰個唔係其他嘅職位啊，係傳道人嘅。咁我覺得咦，咁點解講嗰套同你現實唔同嘅，咁得意嘅，仲係一講即合嗰隻。咁我覺得好，之後神好得意啦，即係咁一祈唔，我同我太太祈唔到啦，就俾我去嘗試到呢樣，咁就於是喺嗰間教會裏邊咧去跟嗰啲弟兄姊妹一齊生活。咁生活咗幾耐喺嗰度？大約9個月到啦。9個月。1年都唔夠咁裏面當中其實你係即係你嘅角色即係你嘅職責啊，或者你要做嘅嘢係啲咩？都係傳道人嘅角色。同嗰個前嗰個侍奉咧係完全唔同。前一個喺更新園喺增城嗰個更新園嗰度咧，係做個導師身份嘅。咁呢度咧就唔係啊，真係做個牧者嘅身份。咁要帶領嗰啲老人家啦，做啲輔導啦，青少年工作啊，探訪啊，同埋基層嗰啲關顧一啲單親嘅家庭啊咁樣，即係好基層嗰啲要落到去嗰度去。咁反而嗰度咧就俾到我去真實踐我讀神學所學嘅嘢落到去嗰度。咁經過咗9個月之後，咁你跟住去邊度侍奉？經過9個月之後咧，我就停咗落嚟啦。咁樣就停咗落嚟咧，我就翻去基輔家啦。基輔家都始終係家嚟嘅，好溫暖嘅咁樣。就喺度跟牧師啦，幫牧師手啦，做嗰啲義務同工啦。咁樣就做咗大約1年到啦。咁樣因為個經濟問題啦，咁樣我就同個牧師講，我請辭啦。咁我又要出去揾侍奉啊咁樣。牧師同堂委嚟商討過之後咧，就不如邀請我哋翻嚟基輔家做半職同工即係咁樣。所以就從嗰時開始入到而家。但係半職都好似成日見到你喺教會喎。因為咧點解咧？半職就係6節嘅，全職12節，亦即係話咧12節咧上晝1節，下晝1節咁就1日啦，咁樣就1個禮拜咧就12節啦。咁我半職咧即係翻半晝，咁翻半晝同翻1日都冇乜分別嘅。我哋覺得就係，因為點解咧？你上晝做完嘢，做剩一啲嘢，你又留翻聽朝早做。咁不如點解唔嘗試直接做晒佢先至走咧？咁既然係咁樣講法，不如我還點係委身侍奉嘅，咁我要點解要計較你半職唔半職？不如就直接全職落去啦，即係咁樣。咁教會俾我都係半職嘅，當我冇計較你點樣睇我，我係半職，我做嘅係全職。咁你平時會做啲咩基輔家？基輔家咧就係喺講道啦，做關顧啦，關顧事業組啦，咁樣就長青組啦，同啲老人家一齊去讀經講解聖經咁樣，仲有一啲係老人院嘅侍奉啦，最主要都係呢啲啦。但係同你原本嘅方向有冇到而家有冇改變過咧？都冇改變嘅。因為呢基層人士就係喺馬太福音裏邊都講過服侍最少嗰個就係服侍喺神嗰度嘅，最少嗰個唔係細路仔，而係最軟弱嗰個羣體。基層咧裏邊咧有好多嘅最少嘅，譬如係小販獨居老人吸毒者邊青呢啲係最少嘅群體。我哋長青組啦，老人院咧都係最少嘅群體，所以我相信我所服侍嘅都唔會離開我自己嗰個所學嘅嘢。你係咪平時都會同大嫂一齊去侍奉㗎？係咁喺增城落咗嚟之後咧，我哋去嗰個荃灣嗰間教會咧，我太太都幫我一齊去侍奉嘅。因為咁樣做開咗之後咧，有個慣性，我太太都